香港人都非常中意去海灘嗰度曬下太陽，但係曬親太陽咧，又未必會搽太陽油，搞到咧曬到得晒皮咁樣。所以我今日喪嘟男要喪嘟泳客，要幫佢哋搽太陽油。先生，你游水啊？你游水做咩？幫你搽太陽油，幫你曬太陽幫你。好舒服，好舒服，好舒服。咩舒服？我唔係按摩喎，大佬。有冇試㗎？搽咗滿痕㗎，你嘅身痕。太陽油你點身痕啊？睇下先個 body， 高一高嚟睇下。哇！震唔震到波？你教我啊！咁樣。真係有啲料到喎！唉，幫你搽埋。你既然咁嗰兩個風景咁得意啊，幫你。係啊，好興奮，好興奮，好興奮。Just do it。可唔可以幫你搽太陽油？揾人啦，你自己。